濟唔好，揾唔到工，唔完全係你問題。不過點解人哋唔請你啊？有50%可能係能力問題，另外嗰50%可以肯定答你係信心嘅問題。所以咩都可以輸，信心唔可以輸。我係5間跨國資源人力公司嘅主管拉恩馬。老婆，出去啦。咁你小心啲啦。拜拜。係。哦 ，expected salary 係23,000蚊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有咩隨時 call 我嘛？唔該晒你，拜拜。喂 ，expected salary 係23,000蚊。如果2萬蚊你有冇期啊？好啊，你有啲咩隨時打俾我，好唔好？唔該晒你，拜拜。賴媽，仲唔係你？我認得你啊！唔好走啊！你同我企喺度啊！5間跨國公司嘅人力資源部主管賴恩媽，你認錯人啊！哦，原來你成日扮專家教人揾工，原來你自己都冇嘢撈，喺度太監教做愛啊！我唔係拉恩嘛！你唔好再鬥啦！我見到你坐喺度成日啦。喂，你仲好意思收人課金教人揾工嘅？我失業3個月啦，都仲繼續課金俾你，回水啦，仆街！冇錯，我係拉恩嘛，5間跨國公司人力資源部嘅主管。馬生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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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馬生早晨。馬生早晨。你 expected salary 係咩啊？吓？你揾工嗰陣啊 ，expected salary 係使幾錢㗎23000。嗱，經濟唔好，2萬蚊我諗你冇問題啦，係嘛？我俾份 CV 你睇啊。唔使啊！你喺公園嗰陣留意到我咁多嘢，一睇就知你係個人才啦。即刻翻工，3個月試用期有冇問題？唔好諗太耐啦，你唔做嘅話，大班人做啊！喂，老細 Jackie， 有新同事入職，幫我安排工作。收到。嗱，喺度坐住先，轉頭有嘢俾你做噶啦，加油啊！唔記得問你，平時翻工屌人多定俾人屌多啊？俾人屌。收到你 ，Jackie。呢位新同事係 M 型人格，應該似點對佢嘅啦，好似上次對 Raymond 咁。 Jack，做咗成日嘅水都冇飲過一啖，嚟飲啖水先。你肚唔肚餓啊？我買嘢俾你食啊！我唔餓啊！我好多嘢做，你可唔可以俾我專心工作啊？梗係得啦。有咩打來先揾我。你究竟想點啊？好簡單啫，我要你個肚消失，我要你個人消失，我要你喺阿派面前永遠消失。點解你會講啲咁嘅嘢㗎？你諗下，如果俾阿派知道佢老死同你做我秘書，佢仲會唔會請你啊？都係做嘢啫。好，你咁中意做嘢嘛？好，成沓攞去做啦，臭雞！喂，請你翻嚟睇 show 㗎？唔係，咁我未有嘢做，我等緊有咩問題打個來線揾我。會考 pass paper。你今日做唔晒，唔好同我收工啊！我知你住邊㗎，你唔好同我玩嘢啊！接着作者舉出《射雕英雄傳》引佛經的故事說明，浪費是指拋棄對人有用的物件。阿 Jack，個個都去晒食 lunch 啦，不如我哋都行啦。我咪講咗我唔食咯，我係一個作家嚟㗎。你咁樣走埋嚟咧，你會搞到我分晒心，然後啲靈感走晒㗎。有冇而家就走撚開啊 ？No！ OK，sorry。女人食飯食燒。
喂 ，Jackie 啊，我想問咧，我哋 lunch hour 係咪已經開始咗啦？你係翻工做嘢定食飯啊？其實咧，我做嗰啲 past paper 係有咩用㗎？以你智商好難解釋俾你聽㗎。總之你今日做唔晒佢，唔好諗住食飯啊！哇，唔得！喂，哥姐，我印咗啲嘢喺 printer 度，你幫我拎落嚟放我個位度得唔得？好急啊！我講緊 deadline 啊，幫幫手啊，唔該。好啊。唔該晒，真係好想要啊你。下次都係唔飲水啦，又俾個八婆害到喎。賊仔，做乜偷睇我啲嘢啊？我冇心㗎。冇心？呢一年咁辛苦埋頭苦幹鑽研嘅投資邊勝法，咁樣俾你一眼睇晒，你有冇人性㗎？咩投資必勝法啊？呢個世界有嘢必賺嘅咩？有，買定期收息。你研究1個月就係研究買定期啊？屌，咁你不如買美債仲高息。你錯啦！美國破產，你啲錢咪冇晒咯。如果美國破產啊，你間銀行都破產啦，咁你啲定期都翻唔到嚟噶。咁你有咩高見啊？330嘅獅子環球，07年嘅歷史高位1000蚊，跌到而家得翻1蚊。壓人工壓足咗10幾年，佢一彈就 to the moon 啊！你以為我唔識講股啊？你叫我買330，我不如買6合彩都好啊！今期6合彩頭獎得個800萬，一注獨中都唔夠你餵狗噃。不如咁啊，黎生，你努力工作先，下期金多寶派彩應該唔錯嘅。好，咁我翻去做嘢先。你可唔可以話我知呢間公司到底係從事咩業務㗎？重要咩？你每個月俾足錢我就得啦。本人將每月支付港幣2萬元予香城有限公司。唔使垂頭喪氣喎，壓力係人類搏殺嘅原動力，好快你就會揾到好多錢嘅。你個死老千，仲喺度講風涼話？你有冇諗過點解你會俾我呃到啊？失業好地地留喺屋企，咪咩事都冇咯。你應該好清楚，我都好清楚。一個男人失業要擔心嘅唔係冇咗現金流，而係冇咗自尊。失業之後同老婆嘅關係會迎來大洗牌，走向毀滅性嘅結局。但係喺經濟下行、裁員潮湧現、一街吉鋪嘅情況下，形勢可以點樣逆轉呢？然後我發現，無論係做生意嘅朋友或者係打工嘅你，都遇到同樣嘅情況。於是我就靈機一觸，成立咗呢間可以挽救每個男人自尊嘅公司。所以佢哋全部都喺出邊扮緊返工。啊哈！所以佢哋全部都有俾錢你？冇錯。咁啲錢從何來啊？呢個就係我發明嘅新經濟模式——鑽研經濟。嗱，個經濟模式係咁樣嘅，只要你每次成功介紹到一個人入嚟扮返工，都可以攞到分成。介紹到嘅人越多，分到嘅錢自然越多啦。我哋而家最高級別嘅員工已經由負債200萬變成依家月入7位數。啲女咧，佢全部都係演員嚟㗎，依家影視寒冬啊嘛。嗱，何爵天、應志溫、吳少倫、趙善恒呢班導演全部都冇嘢撈嘅，仲有火牛、衰狗、冷佬、雙番東、肥華，
啲幕後同樣都係冇嘢做嘅。至於頭先提到啲女咧，冇晒演出機會，咪嚟呢度當練下戲咯。咁佢哋又係俾咗錢你嚟練戲，當然啦，咁啲錢又從何來咧？佢哋已經全部變晒 part time 雞啊！每做成一單生意都要拆帳俾我，唔信啊？是但揾條女問下價。阿姐幾錢橋啊？妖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點解嘅？咁多女唔揀，點解你硬係要揀呢個咧？呢個清潔阿姐嚟噶嘛，點知你啲清潔阿姐都咁高質素嘅啫？仲幾好演技添。老公啊，有個撲街仔蝦我啊！你撲街啦！靚女幾錢橋啊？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又點解嘅？呢個係我條女嚟噶。你唔係結咗婚嘅咩？你未揾到錢，你唔明啊！揾到錢你就知點解。咁啲男演員咧？呢層係男賓部嚟嘅，招呼男人；女賓部喺上一層。有冇興趣上去做鴨啊？嗱，我話你知啊，個市越唔掂，專業經濟越有得做。我哋一齊打天下，做大個餅佢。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雖然咧我就仲未收到 offer， 但係咧我近排都有 keep 住做運動。你係咪太仔啊？誒，真係你啊！喂，我咧一路有睇開你 channel 㗎，我有聽你講 keep 住做運動，保持啲精神氣，我都相信吸引力法則㗎。喂，多謝你啊！我覺得我啲自信心真係翻緊嚟啊！我哋好快會一齊。喂，何爵天導演李尚正先生，你唔好扮嘢，你兩個好似有嘢做嘅噃，啱啱做。宣傳主任，你留嗰啲嘢啊！你快啲話俾觀眾聽，做啲咩金多寶？你同阿翁子光導演好似就係拍咗呢套金多寶啊，仲有扮冇嘢做喺度。唔好意思，好似你都有咁做喎。你都扮晒自己。係啦，見唔見到我喺度啊？係啦，我就係好重要啊！我低啲，呢個唔係呢個友情演出照落嚟，仲唔係張金霞嘅？嚟得香城影畫就係我轉場嗌㗎，係咪先？我 sell 咗先啦，我喺裏面就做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 ，OK， 就係導演啦。係啦，我係演導演 ，OK， 咁啊，阿霞做咩咧？我入邊好多個職業啊，有馬會職員啦，係啦，有之前做過嘅特約演員啦。我係做一個人婦啊，人夫同埋人婦啊。邊個係你個女啊？鍾小玲，喂，有晒樣喺度，你唔使。唔係，我驚你係阿金姐姐個父親啊！我哋票房過咗1億嘅話，阿正哥會唱天命最高係嘛？或者係唔係除衫咩？有除衫咯，永遠都係講除衫嘅。係啊，入場支持金多寶，咁啊，下次我應該會有下一次機會嘅。如果唔係，啲人就賴晒我，拖累票房。OK， 入去。OK， 好，呢個講法幾好。係，我再會，拜。睇戲啦，我而家睇戲先啦，睇戲。係啊。攞齊啊！咁又買咯，換票證睇唔睇啊？睇多次咯。係好啊，我自己清場。